想揾大戶型嘅，一定要嚟睇下御龍山天禧。今日我哋睇呢一間咧係173方嘅，佢前後陽台個景觀咧係非常之靚嘅，單價8字頭，而且業主係好想放嘅。咁首期只需20萬就搞掂啦。跟住我個鏡頭一齊上樓上睇樓啦。依家上到咗呢個單位啦，我哋首先睇下陽台一個景觀啦，所望出去嘅咧就係我哋一個園林景啦，同埋泳池景啦，都望晒啦。咁呢一棟咧其實係屬於一個樓王位置嚟嘅，同時啦呢個朝南向咧佢係7米長嘅一個大陽台。咁佢面積咧173方咧係做到咗3+1戶型嘅，我哋客廳個層高咧都係比較高嘅，去到3米幾嘅一個層高哦。咁餐客廳一睇啦，到時餐廳擺翻張10人位嘅大餐台，完全冇問題。呢邊咧就係一個入戶門個位置，到時玄關櫃咧可以整喺嗰邊嘅。咁我哋餐廳過嚟咧就係一個廚房啦，廚房咧目前就唔係好大，咁可以整翻一個 L 型嘅廚房嘅，後期可以利用我哋北邊個陽台咧擴建出嚟嘅。咁首先北邊陽台個景觀都好靚，哇晒別墅景啦，同埋一個山景、高爾夫景都睇晒啦。咁呢邊就係所贈送嘅一個空間啦，呢個空間咧都有成8至9個方嘅，後期咧可以將我哋嘅一個廚房啦利用出嚟嘅。咁我哋呢個陽台咧仲有一個贈送空間嘅，就係將呢個牆剝咗之後咧，入邊咧係有5平方係贈送俾你嘅。我哋繼續入房間呢一邊睇下。首先咧，第一間客房咧就係連接翻陽台嘅，都有成13到15個方嘅，係比較大嘅。咁對過去咧係一個公共洗手間啦，後期可以整關室分離嘅。第二間咧，佢就係套間嘅一個設計啦，咁呢個套間咧都有成18個方嘅，而且呢邊咧係望翻別墅嘅一個景觀嘅。雖然呢個套間係朝北，但係咧佢景觀嘅話都係整到比較靚嘅。我哋再睇翻主人房嘅一個空間啦，咁主人房咧係一個大嘅一個套間嚟嘅，咁大概都有成25個平方嘅，可以擺翻浴缸都冇問題。呢個位咧，到時你裝修咗，擺翻一張1.8米大床咧，通通可以安排俾你啦。呢邊嘅景同我哋陽台景係一樣嘅，咁呢邊咧同時咧都係朝南向嘅。呢個戶型咧，我哋就已經睇完啦。咁呢個業主咧一路喺外地哦，所以咧一直都冇裝修住嘅，依家咧就想放咗佢。咁依家佢放咩價錢咧？係放到145萬嘅。大家都知道啦，當時佢買翻嚟個價都係比較貴嘅喎，咁足足批本幾十萬喎。如果你有興趣想睇呢間樓咧，隨時聯絡翻小林嘅，有鎖匙可以帶你睇樓，睇啱嘅話仲可以幫你傾價嘅。咁小林公司咧就喺御龍山樓下啦，仲有其他御龍山嘅筍盤，有興趣嘅話快啲揾我啦。